我哋呢度都係繼續睇翻啲簽先啦。就係話嗱，如果解約一般嚟講呢，我哋都睇一睇個解約，譬如球賽半稅咁，即係話半稅即係咩呢？即係你想賺10蚊，可能得5蚊或者再少啲，即係唔會係太好咯。咁我哋斷估，因為呢支簽問嘅係問香港整體啊嘛，咁所以呢個所謂嘅黑木之夫，你冇可能就係用嗰個丁蘭黑木去解釋嘅。我諗呢度應該講係官吏嗰個就解釋就會好啲，即係比較合個意思。咁即係話呢啲又係講官員，即係指呢班咁嘅官員得唔得呢？咁啊下低嗰3句已經講咗出嚟啦，即係都係唔多得噶啦。咁我哋又要睇翻就係話整體個經濟嚟講，你可以用家宅小吉呢個嚟解都可以嘅，即係話平平淡淡應該都過得到嘅，唔會話太差。咁即係預示今年嘅香港一般嘅經濟市面可能未必真係咁差咯。你可以去咁樣解釋嘅。跟住就話睇翻樓市又如何呢？咁好多都話喂，樓市可能見咗底啦。我相信就未必咁快啦，但係不過唔緊要啦。咁出邊係咁樣估，你咪當聽下咯。預料佢就可能都會有5%升。咁另外就係話你睇翻美國佬可能今年應該都係有機會減息啦。咁啊，至於減1次定係2次？斷估應該都係大概1次應該都係0.25%啦，即係嗰個比率，即係嗰個百分比啦，就唔會話一次過減太多嘅，因為減太多嘅話，佢都未必頂得順，隨時通脹又翻嚟嘅。呢支簽嚟講，基本上呢都係勸諫，即係話都有啲警告嘅意味啦。就係凡事呢，你就唔好做得太盡啦，即係叫做得盡呢，日後呢啲都係要埋單計數嘅。呢啲就叫做所謂嘅因果啦。就你唔好諗住今日做咗之後，即係之後就唔需要埋單。我相信一定要嘅咯。咁所以做官嗰啲咁啊，自己諗諗啦，即係之前你哋做過啲乜嘢咯？黑木之夫咧，呢度叫做黑木咧，其實佢都有一個叫做崇拜呢個偶像嘅意思，就係話指咧嗰啲活生生嘅人咧就麻木不仁之類啦。咁啊，淨係識得跪拜啦，盡力討好偶像。咁你諗下啦，如果啲官就好盡力討好佢嘅偶像，咁啊嗰個偶像係邊位呢？大家應該心知肚明啦。再講今日只有啲叫做官，只有啲咩啊？政治口號啦，咁啊好多都係啲機械式嘅，同機械人冇乜分別㗎啦。即係俾命令佢就做啲動作，啲官同啲機械人，我諗都差唔多係一類人嚟㗎啦，唔係應該係話一類物體啦。有句嘢呢，以前叫做呢個咩啊？爹親娘親就不及毛主席親。咁你叫佢嚟拜阿媽，我諗都唔會㗎啦。即係叫啲官員啦，當然係指咁啊。佢嚟拜嗰個木頭，嗰個木頭像係邊位？咁啊，大家應該都係叫做心裏有數啦，係咪先？按照簽文呢度睇呢，就係話今年呢啲所謂嘅病啊，即係或者病毒嗰啲呢，就應該唔會太多㗎啦。即係應該都叫做平平安安啦。咁啊，凡事用心，即係話雖然目下就應該唔係幾好嘅，我覺得就係咁變咗，但係你都要盡力去做咯。即係你唔做就肯定冇機會，即係等於人哋話喂，你想中六合彩，你都要落街買㗎。如果你唔落街買嘅話，咁又點可能中呢？即係話你都係要去做咯。點樣講？可能暫時做未必有咩收穫。咁啊，慢慢即係叫做都要累積啦。咁啊，之後就應該係可以有翻些少收穫啦。
若果呢支籤係問，即係話個人嚟講，因為今次我哋係問嘅係香港整體啊嘛。問個人嚟講咧，咁我覺得咧，你將個黑木之夫咧解為丁蘭黑木嗰個咧，都未嘗不可嘅，或者話叫做黑舟求劍嗰個人啦，咁都可以嘅。但係始終嚟講就係話，因為我哋問嘅係嗰個整體經濟，咁呢個黑木之夫既然有之前嘅叫做削木為利啊，咁呢個就基本上就係話應該解釋係官利就會比較好啲啦。咁啊，都係忠告呢班咁嘅官啦，兩個口嘅人，小心啲做嘢啦。去到呢度咧，呢支籤咧講嘅嘢咧，我大概就講完啦。跟住咧，我哋睇一睇有一個直播，就係台灣法鼓山就隨即撞鐘嘅，即係敲鐘啦。咁我哋睇一睇呢位姐姐啦，佢叫鄭麗文，就係呢個國民黨嘅主席。嗱，呢度咧大概你一定要睇一睇，哇！神不守舍啊，應該話好啦，播緊啦。跟住咧有念經嘅，亦都有主持講緊嘢啦。過咗添，好似大家呢度記住咧，一定要望住佢嗱，睇住佢個樣，佢點樣震啦？開始應該就係呢度啦，見到未？好啦，仲有㗎，即係你佢就解釋話咩叫做有神明嘅感應，咁我覺得唔係啩？你睇下佢咁樣嘅陣法，有咩神明嘅感應啊？呢啲分明係一種叫做神不守舍啊，即係作賊心虛嘅嗰個感覺嚟嘅。好啦，咁跟住仲有啊，就係喺第108下鐘撞完之後，佢嗰下感覺隔離呢位哥哥仔咧，就都發覺原來佢手震嘅。係啦，就係呢度開始啦。咁我哋喺呢度咧就睇多少少啦。應該就係第108下，見唔見到？佢又望一望頂，等一等啊，鐘應該就係呢度啦。嗱，佢個樣都變埋啊，即係有一種嚇親嘅嗰個感覺嚟㗎。好啦，呢度就應該就到㗎啦。我等一等啊，嘅主持人會講。好啦，主持人應該呢度就講啦，應該係。係啦，我哋留意下敲鐘之後啊，喺度偷笑，跟住咧見唔見到？就係呢一下啦。跟住佢又望一望個頂。好啦，呢度你話俾我聽，佢呢種人真係感應到啊，定係叫做神不守舍咧？嗱，各位可以自己睇一睇啦。好啦，跟住就喺最尾，應該佢要再上翻台嘅，佢就唔知點解好似唔識得行上台咁樣。好啦，呢度咧就係請翻嘉賓上翻台啦，望住啊，望住呢位姐姐，見到未？幾乎行唔喐咁滯啊！咁啊上咗台啦。好啦，呢個大概咧就係幾度，就係話呢位姐姐嗰個反應。佢而家呢度咧就可能好咗少少，叫做冇個咁神不守舍嘅感覺，即係可能呢個叫做翻嚟啦嗰個感覺。
呢啲咧就叫做正所謂咧舉頭三尺就有盞燈，呢個燈梗係有神明㗎啦。咁啊，你啊自己做得衰嘢多，咁啊呢度連續咧，佢個繩咧就應該係後面劇烈嘅震動咧就有2次嘅。之前咧就應該我都有 mark 咗一個時間，如果你有興趣可以睇翻條片，大概2小時咧27分鐘。係啦，12秒嗰陣時已經開始微微咁樣喐㗎啦。咁啊之後連續再喐咗係即係叫做大力啲嘅，你會好明顯睇到咧係由繩嗰邊咧有力咁樣咧係扯佢過嚟嘅，咁所以佢先至會驚嘅啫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一般人嚟講我就覺得冇可能係咁樣嘅反應嘅。咁啊至於大家會點樣諗，咁啊你可以睇多幾次條片咧。你又會知道啊呢個叫做鄭主席啊有咩問題㗎啦？呢啲真係名副其實啊，做得衰嘢多。最後咧就要講翻呢個台灣就係向美國要買武器啦。咁啊而家就話應該會通過啦，因為之前啊就係國民黨嗱呢班咁嘅有鬼嘅議員啦喺度叫做棘住晒啦，咁啊冇得預算冇得通過啦。而家就話好快會通過，原因係點解呢？就係話美國有退役嗰個上校喺智庫嗰度講，就話取消呢個台灣南北政客同埋佢哋親屬啊喺美國嘅簽證同埋綠卡。我一講完呢句話之後呢，個個就乖乖地就翻轉頭話我哋要保護台灣啦，就話應該會盡快通過嘅。但係好似幾多號咧，我唔記得咗嗰個日子啦。應該過幾日就要講㗎啦，我估係。咁啊，如果有興趣，大家可以自己留意下啦。咁點解又要講到呢樣嘢咧？就係話而家上面就吹風，就會話係加快，即係叫做想喐呢個台灣嘅。當然消息就證實唔到啦，我都唔會去知道嘅，即係咁啊要睇翻我哋就係話本來係冇咁快嘅，而家就一路就話會向前褪，可能真係2027啊，大概咁上下時間啦。今日咧講嘅嘢大概就呢2樣啦，咁跟住其他嗰啲係啦，仲有伊朗嗰邊，咁我哋再睇下，然之後再講啦。好多謝晒，拜拜。